好啦，又系郭 Sir 话当年啦，我哋讲下白七股灾啦。好多人都话白七股灾，白七股灾，其实咧听新闻又有，睇资料又有，但我可以同你讲，1987年当其时咧，我系喺时富集团执掌个股票部嘅。咁嗰個時候嘅時富嘅老闆係朱正賢先生啦，後期就賣咗俾班伯豪先生啦，呢啲係後話啦。咁當其時咧，市場氣氛係好似大家緊記一樣嘢，當其時係有實物交收嘅。我記得當日咧，每日嘅成交金額當其時咧，大概30多-40億嘅，梗係而家1000億咁都係叫少啦。但你唔好忘記，30多-40億對我嚟講係咩回事呢？大家去買一箱箱蘋果，係咪有嗰啲紙皮箱嘅？當其時我哋用好多呢啲紙皮箱嚟裝啲股票㗎。嗱，我當你10萬股細價股股票啦，50張股票2000一手啊嘛，50張股票夾住轉手指，咁就係話有50張股票50張轉手指就係咁大沓。咁但係當其時一日成交金額咧，市場係講緊係幾十億㗎嘛。我喺時富嗰時候咧，一日成交金額都成3000多萬嘅喎，係遍地都係股票，每日都要平倉。當其時咧，嗱買貨嘅就行家送股票俾我，我就俾支票佢啦。哦，到啲客賣股票嘅，我哋咪要將啲股票登記咗，打完印之後夾埋個送貨單，然後送俾對方行家，然後收對方行家嘅支票就入去銀行啊嘛。大家都係咁做法。其實當其時咧，就每晚收工咧，都一定係12點之後噶啦。咁好啦，由於有實物嘅交收咧，呢個咧就令到咧稍後出現咗好多好多情況，一陣間我會細講。好啦，由於市場氣氛比較熾熱，當其時咧，我係掌管個股票部啦，我都發覺到個情況啊，情況個市況唔對版啦，太過唔理性啊，叫啲人沽啊，啲人就聽喎。好啦，呢扎人咧就沽1、2、3、4、5。呢扎人咧就沽咗6、7、8、9、10，但沽6、7、8、10嗰啲股票咧，嗰啲人咧就買翻1、2、3、4、5，沽咗1、2、3、4、5股票嗰啲客咧就買翻6、7、8、90，即係咁嘅比喻啊！即係大家都唔肯離場，我有沽噶，不過我聽日買翻咯咁樣，咁就令到咧我感覺到咧市場嘅氣氛咧係過分亢奮啦。問題就係一旦有啲不利的事情出現的話，其實市場可以逆轉而下的。當然我不知道會有股災，問題就是指數是由2000、2500、2800、3000、3500去到3700多點。好了，當日股災那天發生什麼事呢？其實早上的市況都還是亮麗的，恒生指數現貨是3700多點，期貨是3900多點。點解要期貨高水200點呢？因為市場講緊話華資集團咧要拼購二資啦，咁啊有啲人咪高價咧，願意更高嘅價去追入期指咯。因為一旦宣布呢個消息，聽日就可能4000點噶啦嘛，佢高啲嚟買有乜所謂啊？中間梗係夾雜咗好多亢奮啊，或者唔係太理性嘅嘅買入啦嚇，嗰啲唔好講啦。後期咧就開始咧去到3700多點咧。嗰啲動力開始慢慢減退啦，因為早日咧美股開始反覆噶，咁啊當其時咧就冇人知啦，但後期咧據聞咧啲英資集團咧開始喺高價不斷咁沽，即係沽下嗰手翻咪送咯，即係你買極都上唔到嘅，你就知發生咩事啦。結果現貨當日咧由3700多點咧跌到落去3300多點，跌咗400多點。嗱，400多點就好大件事。股票跌400多點咧，你會輸錢。但問題就係期指嗰邊咧，由3900跌到落去3600咧，其實跌300點，跌300點已經係你10000孖展輸曬噶啦。咁但係10000孖展輸曬，市場仲係吹緊噶嘛？就算你 call 孖展補孖展都唔係咁易補得到啦。所以當其時期交所聽聞咧，主席係阿湛若林先生喺個 call 度去嗌啦，嗌價。3750有冇人要？3749有冇人要？3748有冇人要？其实嗰边已经跌到3500啦，现货跌到落3000，你咁样逐点嗌价，买嗰个都唔敢要啦。同埋当其时个个都想沽，你边个第二手出一买咧，真系分分钟咧就俾人一揽就揽咗去噶啦。因为当其时全部都系唔系电子化噶嘛，系打手势噶，譬如咁。
即係我要三手，我就咁樣，我出三手我就咁樣打出去噶嘛。即係大家都係咁樣做噶嘛。你睇住件衫，我睇住件衫，我抄你個 number。哦 ，OK OK， 咁樣大家都係咁做噶嘛。後期先追飛仔啫嘛。呢個係交易嘅模式。好啦，到指數跌到落去啊三千三百幾嘅話咧，已經出咗事啦。因為咧三千七、三千八一路追買期指嗰啲咧，喺帳面上嘅孖錢已經全部輸曬啦，全部輸曬噶啦。咁好啦。呢、这個已經係種落咗個禍根㗎啦，因為點解咧？而你一路補孖展，你肯加孖展上去嘅，譬如咁一張買一張期指啊，一千點嘅時候就萬蚊，去到三千點嘅時候咧，買一張期指咧就要四萬蚊，要五萬蚊，咁呢啲人就唔會賭得咁大咯，啱唔啱啊？好啦，嗰啲唔好講啦。咁啊，嗰晚美股咧就出現程式嘅沽盤，可能受到我哋港股嘅影響啦。咁有啲追沽，結果道瓊斯指數咧戲劇性咁樣跌咗五百點。跌咗五百點，咁啊跌咗五百點，當日咧，第二日翻翻嚟之後咧，會發生咩事咧？我頭先提到啦，每日有嗰個交收噶嘛。咁如果你話有啲客，因為個市跌咗咁多，唔去交收，淨搞失蹤，咁你點搞咧？你就弊家伙啦。細嘅公司同啲客買完貨，啲客唔肯履行嗰個交收喎，細公司咪要去孭咯。咁細公司孭唔掂咪點啊？咁就大禍啦。老老實實嗱，你大家計條數啦。你買入嘅時間係咪其他證券行交貨俾你啊？其他證券行交貨俾你，你又俾張支票人哋啊嘛。問題就係個客又唔嚟交收喎，咁啊啲資金鏈會斷噶嘛，會可能出現一個情況就係話咧，細行咧因為啲客走咗數，就冇能力去履行嗰個交收，結果咧就嗰啲票咧可能分張彈票，咁啊大中行咧亦都麻煩啦，佢交俾啲細行，佢交俾你定係唔交俾你咧？唔交俾你嘅，喂，老老實實，你唔俾貨人哋，人哋分分鐘唔認數喎。但係你俾貨人哋嘅話咧，弊家伙，你收張支票翻翻嚟，一彈票嘅時間，咁你又點搞咧？所以你個交收咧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當其時有實物交收啊嘛。所以有見及此咧，就又為咗啊維護翻個市場嘅穩定性咧，當其時咧，期交嗰、那個啊聯交所嘅主席李福兆先生就講停市四日。就將嗰個聯合交易嗰個交易所嘅大堂咧騰咗出嚟，俾大家去交售。嗰個時候咧就唔需要你攞貨去上環啦，你又攞貨去金鐘啊，唔使攞曬啲貨，攞曬啲支票去曬嗰、那個啊聯合交易所嗰度個交易大堂嗰度，大家交收，大家交收。咁由於咧停咗市，咁啊跟住美股雖然跌五百點，第二日升翻啊嘛，咁啊。有好多客咧都覺得，都冇乜大礙㗎啦。點解咧？因為美股啊跌下升下跌下升下，港股啊跌在先，開出嚟都係三千幾嘅啫。啊，交收啦，算數啦咁樣。所以變咗當其時咧係冇證券行倒閉㗎。如果你話唔係停市四日咁計，大家都進行交收，第日股市一定跌㗎。一跌咗落嚟，我話三千六百點買完貨，哇！而家得翻二千九百幾，我搞失蹤啦！一攞手貨翻翻嚟已經輸一大橛啦。我走咗去啦，我唔理啦，有呢個可能噶嘛？即係可想而知咧，呢件事冇發生到咧，多多少少就因為個股市停咗，咁而且美股亦都係跌完之後咧，又有兩日嘅反彈，所以大家覺得咧，唔緊要啦，都升得翻上去嘅，冇咁衰仔嘅，咁啊，嗰一下咧就冇一間證券行係因為財政嘅問題啊，係倒閉啊，或者係完全冇噶。好啦，但係問題就係、是。期交所嗰邊，因為啲孖展咧已經輸到冇曬啦，蒸發咗啦。咁啊，香港政府咧就冇辦法啦，就注資二十億落去期交所，就等到咧有一個財政嘅穩定。咁亦都係承諾咗，你上面沽咗期指嗰啲人咧，你可以贏幾多，你可以攞翻。嗱，呢個好緊要，好緊要。贏咗攞唔翻嘅話咧，香港個金融中心地位就不保噶啦。咁啊～結果在政府的注資之下咧，指數真係大跌。一開出嚟，我記得是千五千六點噶，之後翻翻上兩千幾樓上。但係去到埋尾月底的結算的時候是兩千幾點。但係你不要忘記，佢個沽嘅倉咧係三千幾點噶嘛，即係帳面上都賺一千幾點，一張賺咗我諗咧都成五萬到十萬噶。當其時好犀利噶，五萬十萬，而家梗係唔係個大數啦。如果你買
一間黃埔花園嘅細單位，譬如咁二期嘅469呎，你擺低50,000嘅單批文，你就可以買到嗰層樓噶啦。因為當期啲樓價都係700幾800蚊一尺，一個單位都係講緊30幾40萬啫嘛。所以50,000已經可以買到個細單位噶，可以單批文噶啦。所以當其時錢係大噶。咁好啦，咁啊，由於咧就政府嘅注資咧，就令到咧。外資咧，就算喺高台沽空咗嗰啲咧，都可以咧全部攞翻曬去贏嘅錢。咁即係話咧，冇出現到任何嘅大問題。咁啊，股票嗰邊雖然停市四日咧，有啲人都有啲怨言，你頂一線我沽唔到貨啊，或者我點點點點點啊，我想走都走唔到啊咁樣。其實如果唔停嘅，佢一樣係跌到好低，你一樣係好難去估。呢個咧就大家都應該明白㗎。好啦，嗰啲唔好講啦。咁啊之後咧，呢個股災出現咗之後咧，就慢慢咧，就喺2000點咧開始踏入另外一個階段性嘅發展啦。因為講真啦，香港第一次嘅牛市咧係1973年出現，去到1774點。當其時好多人買股票都唔知道股票係乜嘢嚟㗎，總之嗰張紙就可以俾你發達嘅。到第二次的指數去到1800點咧，就係1980年，當其時氣氛好似包括佳寧嘅出現啦，包括啊巴玉光先生啊收購龍豐啊九倉啊，同埋其後嘅匯德豐啦，啊置地啊併購啊牛奶啦，華資啊想併購嗰個係二字嘅控制性股權啦，其實好多事情發生咗喺1980年初，嗰就係第二次嘅牛市。第三次牛市咧就係1987年，頭先我所講，即係去到3700幾點。當其時如果你話咧，個期指嘅風險管理做得好嘅話咧，理論上咧個市都要調整嘅，都要跌嘅，但係就唔會咁犀利。我解釋俾大家聽，你100,000可以買6張期指，如果1張期指嘅合約咧，按金係要50,000，你100,000只係買得2張，咁啊輸起上嚟你咪輸少好多咯。道理好簡單啫嘛。當其時買期指嗰啲咧。純粹是投機性的炒賣啫嘛，一買落去就升，一買落去就升，即係大家都對股票的買賣啊參與咧嘅熱度已經不是咁多，尤其是中意炒期指嗰一批啊，係純粹係一買落去聽就升，聽日買後就升，是快啊嘛，股票都仲有升下落下落下升下嘛。不過炒開期指嗰啲咧，雖然又唔中意炒股票咧，但係買開股票嗰啲咧，佢亦都唔中意炒期指嘅喎。但係問題就係買開股票嗰啲人咧，佢好多時咧都會因為股市去到咁上下啦，不如買一張期指啦，係一張嘅。所以真真正正輸期指嘅咧，係真係炒期指嗰班買股票、炒股票嗰啲輸期指嗰啲都有，但係咧其實嚟講數目唔係大得咁緊要，因為本身佢個熱衷咧係股市嘅買賣，係股票嘅買賣，但係都輸得好慘喎！你唔好忘記啊，當其時啊。在那個股災前長實啦、和黃啦、嘉宏啦，嗰時候長實係集資100幾億嘅，集資100幾億嘅公股嘅。咁啊，公佈完之後咧，我記得長實當其時咧都仲係10幾蚊嘅，其實係一開五嘅，因為長實咧最高咧去到70幾蚊，一開五就變咗14蚊。咁佢公股啦嚇，咁啊幾班外資都已經係簽曬文件嘅啦，結果。一個股災出到嚟，但係簽曬文件，你一定要履行工，即係供緊10幾蚊以上嘅股份，但係現價咧係講緊7個幾嘅啫。當其時真係好痛苦噶，但係咧基於合約精神咧，好多美資行咧都照樣去供，咁結果後屘咧都俾佢賺翻嚟。今日我想講一講題外話，大家知唔知道啊？和黃而家梗係李嘉誠先生噶啦，但係你知唔知道喺1974年咧，嗰只叫和記，係叫做和記，係奇德尊嘅，咁係英資集團，後期咧就併購咗黃埔船澳，所以叫做和黃啦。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喺當其時咧就1973-1974年嘅時候咧，因為集團經營得唔好，所以陷入咗財困，結果後屘點咧就匯豐出手。就做白武士，就去拯救呢間公司，因為個股價咧，和黃啊和記嘅股價咧，係由40幾蚊跌到落去1蚊，跌到落1蚊，我講多次係跌到落1蚊。咁啊，由於匯控做一個白武士去拯救佢，結果咧就佢慢慢走出困局啦。咁當其時亦都有一個
我哋叫做係公司醫生叫韋理，佢入到去咧就將和黃嘅業務咧重新整頓，唔好嘅咧唔要，好嘅咧留低。咁啊，適逢個經濟亦都慢慢逐步回暖，結果咧最終咧和黃咧係走出咗嗰個財政嘅困局，直至到1978年坐緊啦嚇，匯空咧就將嗰手和黃咧就轉售俾李嘉誠先生，所以李嘉誠先生咧就因此咧就能夠咧持有四大英資集團嘅其中一間嘅嗰個叫做係叫做控制權啦。咁啊好啦，咁啊到底買股票係唔係真係可以揾錢咧？俾條數大家計計啦。頭先我提到啦，1973年嘅和黃和記啦嚇，40几蚊就跌到去1974年12月嘅1蚊，最低1蚊啦。好，當其時買10000股。和黃是10000蚊，好了，今天跟住去到80年咧，和黃曾經咧每一股咧派過4蚊特別現金紅利，其次啊每年都派息嗰啲唔好講啊，淨係1980年已經派4蚊特別現金紅利噶啦，咁啊即係你嗰一萬蚊買10000股已經乜嘢本都收曬啦，呢個都唔係重點，最重點啦，去到1987年咧，和黃咧係1开5，長實都1开5，咁即係話1974年。你買10000股和黃咧，你變咗50000股啦。其實你成本10000蚊就記得10000蚊就嚇。咁啊，去到2000年啦，和黃賣產啊成功啦。咁啊，股價最高去到150几蚊，我就當你150蚊。咁你嗰50000股和黃係幾多錢咧？150蚊係750万，即係話1974年你買10000股和黃係10000蚊。你擺到20几年之後，去到2000年咧，個首貨咧係變咗750万。所以有時買股份咧，買咗啲好嘅公司咧，你嗰個未來嘅回報咧係好犀利，好犀利，就等同咧你10蚊8蚊買騰訊，好多年前啦，梗係你去到騰訊去到700几蚊嘅時間咧，唔係700几喎，騰訊1开5噶嘛，係等於3700几噶嘛。咁啊，當其時你買10000股騰訊，我當你100000蚊啦。後期嗰100000蚊咪變咗3700几万咯。即係話咧，股票咧，其實嚟講咧，優質嘅股份買咗之後咧，你係真係要揸噶一段好長嘅時間，你嘅回報咧絕對遠超你嘅預期。但係咧，市場上面係咪真係有好多隻能夠俾你帶到咁大嘅嗰個經濟效益或者個回報嘅股份咧？未必噶，有啲咧去到個高位。你把握唔到啦，佢一跌翻落嚟，你明明賺10万，而家賺得8万，你梗係唔走啦，唔走唔走就賺咗7万，再唔走就賺得5万，到最兩尾可能到時嘅喎。所以好多時咧就股票市場咧，即係大家咧一做耐咗就會發覺得到咧，人咧係好得意，股價平嘅時間，風暴嚟到啦時間咧，大家都係好保守係驚噶，但係往往嗰個時候咧係有啲平嘢去執。不過問題邊啲先至係真係靚嘢咧？大家都唔知道。就算你買得到都好，你都唔能夠保證咧，佢以後會升好多。因為以後10年啦、15年啦，個經濟發展係點啊？會唔會係就啱咗佢嘅發展，從而令到佢變咗日後嘅股王咧？老老實實係冇人會知噶。只係話咧，你買完之後咧，如果嗰只股份未來嘅發展係比較穩定，同埋派息亦都相對比較。好嘅，咁啊不妨咧擺耐少少啦，係嘛？希望佢係會成日成為明日之星啦。咁呢個所謂擺耐少少咧，就唔使日日都睇住佢噶。但係而家好多投資者咧買埋股票都好咧，每日都問到實，每日都睇實啊，睇幾多啊，睇幾多啊？你一問親嘅，你就短線。你短線嘅，你係可以揾錢，但係你絕對唔會有好多或者好亮麗嘅回報噶。咁啊，今日咧，我想講呢個87嘅股災咧，只係帶出一樣嘢，喺全民比較亢奮嘅時間咧，其實危機已經喺度噶啦，只不過就係呢個危機幾時先會成為一個跌浪咁解嘅啫。調翻轉頭，當一句恐慌嘅拋售過咗之後咧，其實經濟就慢慢重新噶啦。喺嗰一刻入市嘅人一定係好保守，因為唔知道幾時先至好。但係咧，往往咧嗰時候咧就有啲比較平嘅股份咧係可以俾你作一個中線嘅部署。問題就係你自己有冇足夠嘅持貨能耐同埋足夠嘅持貨能力咁解啫嚇。